打開你嘅遮㗎啦，係咪啊？意思講咧，我哋基督徒信咗耶穌好多嘢，但係好多嘢我哋冇經歷到，點解咧？我哋依賴人哋嘅信心，我哋係有信心，但係我哋唔教，我哋唔敢操練我哋嘅信心，我哋有冇依賴人哋？我呢個信心祈禱，幫我祈禱，幫我祈禱，下下都有人幫我祈禱，點解唔自己祈禱咧？我奉耶穌嘅名祝福啊咩？得唔得？當然牧師嘅祝福好好嘅，神嘅僕人代表係好好嘅，你都唔好講仔牧師祝福，咁我係驕傲嘛係？牧師祝福都好，咁我自己都祝福自己㗎嘛嚇。我奉耶穌名祝福我仔女，祝福我太太，祝福我祝福，都祝福自己。奉耶穌祝福我自己，因為神嘅應許都係屬於我嘅。所以你要宣告嘅，你要信心，你要操練嘅，唔好下下等人哋啫。等人係冇錯嘅，靠人哋係冇錯㗎，但係單單靠人哋就唔掂啦，啱嘛？係咪？嗰啲係殘廢嘅信心。所以咧，我哋唔可以一味咧就依靠人哋嘅啫。喺神個角度咧，只有仔女係冇孫㗎嚇。所以嘅信心係個人性嘅，你唔可以依賴人哋嘅信心嘅。阿爸阿媽好叻啊，咁樣靠埋阿爸阿媽嚟讀書啦。唔係啊，阿爸阿媽讀到係你嘅，係咪啊？你需要自己讀㗎。好多嘢係你個人性嘅嘢，你嘅將來都係你自己嘅。有啲仔女咧娶咗老婆都要阿爸幫佢養㗎喎，係咪啊？係我老婆，阿爸你幫我養啦，我唔識養我老婆，我讀書又唔掂，揾錢又唔掂，做工唔掂，但係我又要結婚喎，我點啊？你幫我儲咯，點樣儲咧？俾聘金咯，阿爸幫我俾咯。咁之後結咗婚要旅行㗎嘛，度埋如果冇錢啦，阿爸你俾我咯，俾到翻到嚟啦，阿爸又開喎，你有孫㗎咯喎，你升級㗎咯喎，所以入醫院生仔嘅時候你出錢咯。有冇咁嘅人啊？有冇啊？開始有啦，越嚟越多啊！大把你睇到啊，我睇到冇，越嚟越多啲你睇到大把，犀利咯。呢個就係殘廢嘅信心。啲人咧自己冇信心，但係仲依賴緊阿爸啦，依賴緊其他人啦，依賴緊牧師啦，依賴緊呢個係一種殘廢嘅。佢自己經歷唔到，下下要靠人哋先經歷到。呢個唔係好健康嘅。第二種信心係咩咧？叫做未完全嘅信心。我哋睇約翰福音第4章，約翰福音第4章。第4章第39到42節，第4章，約翰福音第130頁。OK， 揾到未啊？約翰福音第4章，我哋睇第39節到42節。39，一齊嚟讀好嘛？揾到啦嚇。揾到 OK， 130頁，好，嚟一齊讀下39節，1、2、3。那城裏有好些撒瑪利亞人信了耶穌，因為那婦人作見證說，他將我屬內所行的一切事都給我說出來了。於是撒瑪利亞人來見耶穌，求他在他們那裏住下，他便在那裏住了2天。因耶穌的話，信的人就更多了。便對婦人說：現在我們信，不是因為你的話，是我們親自聽見了，知道這真是救世主。OK， 開始班撒瑪利亞城市嘅人咧信耶穌，係因著嗰個女人講嘅嘢，係咪啊？撒瑪利亞婦人講：我以前做好多嘢，佢講晒出嚟喎，好準喎，係先知係乜嘢啊？一定係先知啊！哇，信喎佢哋，因為真係好準喎。好多時候我哋信耶穌都係人哋做見證，係咪啊？嗰個人啊，好衰㗎，阿白粉仔嚟㗎，賣白粉㗎。如果信咗耶穌，我改變晒喎，做善人喎，做善事喎，做到牧師添喎嗰啲。話我哋喺度見證話好啊，我都信耶穌，我相信我的生命都可以改變嘅。好多時候我哋人咧信耶穌咧，都係某啲人做見證同我哋傳福音啱嘛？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就停喺嗰度就死啦。你信嗰個人講嘅嘢，你就咁樣信咗耶穌。但信咗耶穌之後咧，你個信心冇增加過，你都要靠其他人講一啲見證嚟保持你嘅信心。如果冇人再做見證，你話信耶穌都不過如此啫咁。除非咧個禮拜有人做見證，年都有做見證，我好神奇嘅嘢，呢個平得呢次啊，嗰個有乜嘢啊，有乜嘢？係啊，所以繼續信咯。呢個又繼續信咯。但係咧，你信嚟信去咧，都唔係你親自經歷到神，唔係你親自真係知道佢係救世主，都係人哋呃嘅啫。係咪啊 ？Hello， 做咗唔好啊？點
點解你信咧？我爸信啊，叫我信咯，咪信咯。點解你信啊？睇到信耶穌人都幾好嘛，咪跟住佢哋咯，一齊信咯，希望都係咁樣，好似佢咁好咯。點知信咗1年咗都冇咩特別改變嘅？點解咧？因為你信係因着人哋嘅見證、人哋嘅説話、人哋同佢傳福音，讓人哋同你解釋。哦，你聽到你好有興趣，你就信啦。呢個係冇錯嘅，咁樣信係冇錯嘅。但係咁樣嘅信係叫做未完全嘅信。呢個信心未夠完全嘅，好似 BB 仔咁樣樣。一個 BB 咧就係一個嬰孩咧出世嘅時候咧，佢冇父母、冇人顧佢、冇人幫助佢、冇人餵佢，俾佢成長嘅話，佢會死嘅，啱嘛？一個 BB 出世嘅時候，咁咧之後父母唔想，又喺嗰度，佢會諗辦法，佢眼咧唔使開眼嘅，自己爬邊度有嘢食，係咪？冇嘅，佢會死，佢需要人顧嘅。呢個咁嘅信心係未完全嘅，需要培養到直到佢自己親自經歷到神，親自聽到神同佢講嘢，親自有神嘅聖靈喺生命入邊咧感動佢、帶領佢，佢經歷到啦，佢嘅信心就增加啦，就完全。就算今日同你傳福音嘅人，同你傳福音信耶穌嘅人都跌倒啦，離開教會啦，你仲信唔信啊？梗係唔信啦！佢講我天花亂墜，我先信啫嘛。而家佢都唔信，我仲信，走咯。嗱咁就冇用啦。但係咧好多時候咧，傳嗰啲人都唔信啦，走啦。你繼續信，點解咧？你經歷過嘛，係咪？你自己知道神係真㗎嘛？你嘅生命經歷過佢嘛，所以你嘅信仰係有根基㗎嘛。你嘅信心係完全㗎嘛，唔係唔完全㗎嘛。好，耶穌講過撒種嘅比喻，記得嘛？撒種嘅比喻，頭一種係你睇邊度？路旁嘅啊。之後咩事發生咧？就走隻仔俾你隻手啦！啊，呢個係連生都未生過嘅，就係未信嘅。一聽咗忘記咗啦。第二種啊好啲，跌喺邊度？未沙土上先，沙土啊，沙好多沙嘅，土係好薄嘅，啊好快，哇就生根咯，信咯，一聽就信咯。之後呢個少少拿出嚟，但係太陽一曬就會枯乾。係咯，太陽一曬，耶穌解釋係咩咧？好多人聽到福音就信，但係咧逼不一嚟，啊有問題一嚟咧，我唔信咯，信耶穌要坐監嘅，信耶穌會俾人鬧嘅，信耶穌會俾人打嘅，信耶穌俾人蝦嘅，冇信咯。好多人咁樣，呢個信心就係第二種啦，就係未完全嘅。佢聽到耶穌好，佢就係信，信咗之後咧，有多少困難啦，多少逼迫啊，多少問題啦，唔信啦，唔信啦。啊呢啲人咧就係咁樣。因為佢未經歷到神，佢好容易放棄，少少壓力、少少問題，佢就放棄啦；少少唔開心就放棄啦。啊，呢個第二種嚟嘅。所以第一點我哋需要睇到咧，就係我哋嘅信心需要被完全，需要你親自經歷，好似呢班人咧，佢聽到啦，佢信啦，佢只要迎接耶穌嚟佢中間，之後聽耶穌親自同佢講嘢，之後親自明白呢個真係救世主。同樣嘅，當你信咗耶穌基督，你嚟到教會啦，你要聽牧師講道啦，之後你自己睇聖經啦，之後你自己會祈禱神啦，你經歷到神聽到佢祈禱啦，你感受到佢同在啦，你睇發覺到你心中嘅改變啦，有神嘅同在啦，以前睇到黑掹掹嘅路咧，行到會心去跳好快嘅，而家唔跳啦，而家好大膽啦，因為感受到神嘅同在啦。以前咧少少事發生嘅時候，你好緊張嘅，好驚嘅，但係而家咧有問題啦，你有膽量有勇氣面對啦，你發覺你生命改變啦。哇！你知道真神與你同在喎，喺患難中有平安呢啲，你嘅親自嘅經歷，你嘅信心就完全啦，你嘅信心就被建立起嚟。邊一種人？呢一種人咧，未完全信心喺邊度睇得最清楚咧？我同你講喺股市入邊睇得最清楚。香港人好多人有投機或者投資，我就唔知啦嚇。但係好多人都好叻揾股票嘅，係咪啊？到底佢哋係玩股票咧，或者俾股票玩咧？玩股票玩嚟多啲喎。係啊，到底玩邊個啊？即係睇到一樣嘢，好多人一窩蜂擁有股市票啊！嗰啲阿婆啊，嗰啲阿哥啊，冇晒牙㗎，佢都出現過喎。哇！佢哋都識嘅咩？我啲咩唔識啊？咩呢個相啊，呢個字冇用啊，呢個相呢個好有啊，佢有投資價值㗎，係咩？喺呢公司度做咩啊？唔知打你去做咩啊？呢個相啊！哇！點解咧？聽到嗰啲貼士啊，嗰啲風聲啊，呢個哇係啊，我放埋，大家買，之
之後咧聽到一啲唔好消息，哎呀呢個叫跑，係咪啊？呢啲人咧就聽到咩風聲咧就掉啊，咩風聲就買啊，呢啲就係佢信心就係未完全嘅，全部靠聽嘅，冇研究嘅，佢完全咧係靠住人哋講嘅，啊嗰啲人要俾人呃好容易嘅。你公司封多少封咩多少嘅消息出嚟啊？假消息啊！我啲公司要同啲公司合併啦，個個快啲買喎！之後合併不成功喎，哎呀拋啊！俾人呃咗啦，係咪啊？好多時候就咁樣樣，呢啲人冇信心，佢信心係咩？建立在聽人哋講啫。真正信心咩咧？喺神嘅話，你需要親自經歷到佢，你親自聽佢嘅説話，睇佢聖經，研究佢嘅話語，祈禱佢，經歷到神。你嘅神唔係你阿爸嘅神啫，你嘅神係你嘅神，係你自己親自經歷佢嘅。要同佢祈禱神啊，我需要你幫我。咁我呢啲經歷到佢嘅時候，你嘅信心就完全啦，係咪？係咪？所以我哋信耶穌，我信到咧，好多人講我信到好多年都未經歷過佢喎。有冇聽過咁嘅人？有。點解咧？佢係用理性信㗎，佢唔係用心信㗎。佢用理性信咩咧？聽牧師講道幾有道理喎，聽下周嘅信耶穌亦都好斯文喎，都唔錯喎。信耶穌係好堅嘅嘢，係咩堅啊？就好潮流㗎。啊，呢個潮流興耶穌啊！喺新加坡就有一排咧，潮流興咩？興信耶穌。嗰啲後生仔唔信耶穌嚇，你唔信啊？人哋笑你喎，唔信咯，因為個個信耶穌都好威㗎喎嚇，覺得自己高人一等信咗耶穌嚇，所以喺新加坡有一排咧，哇好多人信耶穌後生仔。點解信耶穌咧？興啊！信耶穌好似高級啲嘛，因為信嗰啲其他窮人嗰啲拜嘅神好似冇咩知識冇咩受教育先拜嗰啲迷信。信耶穌唔係啊，信耶穌啊科學家咩家，全部家咧都係信耶穌嘅。咁信耶穌我哋跟住嗰啲家㗎啦，就好似自己高級。佢信耶穌係一樣潮流喎，真信心。有人可以入嚟，開下啲都唔敢開，係咪啊？好。所以咧呢個信心咧係要完全嘅，所以弟兄姊妹，如果你嘅生命入邊咧經歷過一啲問題咧，其實係上帝咧要你更加經歷到佢嘅，明白？無論經濟疾病或者係咩問題都好，學業又好事，係要經歷上神啊！我唔知點解呢件事發生，但係我知道咧，我個命喺你手中，你係我嘅天父，神啊！如果你俾我經過呢樣嘢，你一定係要俾我經歷到你，我一定要經歷到你，我唔會放你走嘅，我捉住你咁樣。好似邊個咧？我哋睇另外一個經節，就係呢個女人啦。呢個女人嘅信心就係好感嘅。OK， 就係馬可福音第5章。馬可福音第5章第25節到36節。馬可福音第5章第5章第25節，25節講咩咧？我哋一齊讀下25節。第5章25節就係53頁，新約聖經53頁。我哋睇，好，我哋大家一齊睇，一齊嚟讀好嘛？53頁第25節，1、2、3，有一個女人患了12年嘅血流。在好些醫生手裏受了許多的苦，又花盡了他所有的，一點也不見好，病勢反倒更重了。他聽見耶穌的事，就從後頭來，站在眾人中間，摸耶穌的衣裳，意思說我只摸他的衣裳，就必痊愈。於是他血流的源頭立刻乾了，他便覺得身上的災病好了。耶穌頓時心裏覺得有能力從自己身上出去，就對眾人中間轉過來說：誰摸我的衣裳？門徒對他說：你看眾人都擁在你，還說誰摸我嗎？耶穌周圍看看，要見作這事的女人。那女人知道在自己身上所成的事，就恐懼戰兢，來俯伏在耶穌跟前，將實情全告訴他。耶穌對他說：女兒，你的信教了你，平平安安的回去吧，你的災病痊愈了。呢個血流病可能係就係今日所講嘅呢個血癌嗰啲嘢啦。但係呢個女人咧，睇下呢個故事講得好清楚，12
甚至唔係好短。